早晨，繼續 Daily Challenge。今日係 No Move。我尋日睇咗數據，發現有一個人喺電視度睇呢條片。我唔知邊個喺電視度睇呢條片啦。係啊，呢條片係唔值得俾人擺上電視。有個巴西鋪啦，跟住喺呢個杆頂冇兩條巴咁撐落嚟，咁就係東北嘅巴西啦。咁我覺得紅紅地。呢個超級乾應該似 Pernambuco 或者 Paraíba， 我唔覺得係，有冇可能係 Piauí？ 啲山有啲大，我覺得似出邊少少多啲，咁可能咁係 Pernambuco， 我覺得 Piauí 都有可能嘅。原來係下邊嘅巴希有啲難估，咁乾再加嗰個鋪頭。但係我覺得 gettable 嘅，啲樹比較高，因為都呢個咩嚟㗎？係咪南非嚟 Gen 3南非？係咁應該個牌喺左邊，咁我哋左邊揸車，跟住啲樹個平地呢個草原都似南非啦。咁都係，如果咁嘅咁平，啲樹唔係好多，咁我估 Joburg 左下角嗰啲嘢，我覺得。係咯，Joburg 出面左下角少少呢啲嘢最合理。再落多少少 Welcome，OK。跟住係歐洲，點解左邊揸車？呢個應該唔係英國嚟嘅，又亂咁揸車，又揈，係咪丹麥嚟嘅咧？我覺得比較平呢間屋，即係相比起荷蘭咁平，我覺得更加似丹麥嘅平啦。瑞典啦，瑞典有冇可能？應該唔係瑞典嚟。係我話啲屋係比較丹麥嗰邊係咪有水？我懷疑 NE 有水，一堆風車。咁係撳一撳呢度，哇！黐線，nice。OK， 秘魯 signpost， 秘魯波辣，咁寫住咩咧？睇唔到佢上面，應該有地名喺上面，但係蒙鬼咗。北邊係水，咩意思？北邊係水，秘魯北邊係水，睇下邊度北邊有水，得呢度嘅啫，係咪嚟㗎？可能真係喎，幾似喎，其實啱喎，應該啱。對一對啦，咁睇下先，都唔係幾睇到有轉彎位，佢都比較直喎呢個位。佢對正，即係一出面就係水喎，冇機場啊，喺呢度咁，我唔係幾揾到個 angle， 其實應該係呢度噶啦，但係如果北邊有水咁OK，呢啲細節啲嘅位，最後乜鬼嘢事？咩嚟嘅呢？呢啲白色磚，呢啲大嚿啲白色磚令我諗起菲律賓啦。咁有啲漁船都合理嘅。睇下有冇語言先啦，好似寫住啲嘢，但係我唔知佢寫住啲咩。咁呢嚿磚係非常菲律賓嘅，我都諗唔到其他 option 啦。咁比較熱帶多啲 palm，我就會撳 south 啲。我懷疑嗰邊係水，但係我唔可以確定啦。車又係見唔到，好似有少少白色車咁，都符合菲律賓嘅。係我唔覺得係其他嘢，但係菲律賓邊個島就難講啦。我覺得係中間啲嘢嚟，即係佢唔係北邊，唔係南邊呢度咯咁。OK，呢啲位有啲難啊，唔知點估。巴西我覺得衰巴西就淨係其他 round 都估得好嘅。跟住香港，尋日唔小心 25K 咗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萬中無一嘅。唔會再發生嘅呢件事，有啲輕鐵咁平少少都元朗天水圍天水村揾一揾先，全部都天字頭呢度啲村，
天水喺度。OK，咁轉彎位前面有個大啲嘅 intersection，呢度應該啱啦。OK，跟住咩嚟㗎？呢個有條乾咗嘅河定唔知渠喺度。第一眼覺得似大埔元朗，原來元朗嚟嘅。OK，好望樓有路名呢度，睇下揾唔揾到啦。徑應該好細，如果叫徑係嗰啲行人路嚟，唔知點揾。有條渠喺咁樣，咁沿住呢條渠揾一揾，好呢度有好望洋樓嘅。OK，啱啦。有條喺呢度有條橋，咁應該呢條橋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個橋嘅入口落少少咁樣。OK，跟住呢，欣民樓呢啲係我唔知嘅嘢，呢啲就都會大學唔知都會大學喺邊。起緊樓嘅有呢個係咪港島嚟添？我都唔知係咪添。佛光街呢條街好出名，但係我唔知去邊。我聽過好多次佛光街呢個名，但係呢個又唔係港島，咩嚟嘅呢個佛光街？成日聽嗰啲交通消息會話咩佛光街橋面定橋底咁，邊度嚟嘅呢？唔知啦，玩完啦。呢個應該係 3-5K 嚟嘅，但係忠孝街好熟啊！呢啲名超級熟，但係我唔知去邊。係啊，好大佛光街。OK，依家記得。跟住有啲 rural 啲嘅嘢啦，跟住北邊有個山，順達街。山比較乾，比較細。一開頭係諗呢啲位，但係唔似有條咁樣嘅街，跟住第二個 option 係呢度呢啲，但係應該唔係嚟嘅。因為我見佢比較乾比較細，先會諗呢個位，但係又唔似。仲有邊度？佢啲山唔係好大，因為通常佢個方向都怪怪地啊嘛，呢啲你唔知啊。因為呢啲，但係冇咩 idea。呢邊呢個山係咩山嚟？我覺得個地圖係啱好睇唔到有個山喺嗰個位，有啲難呢個。最後係我好熟悉呢區嘅就呢條，唔係呢條喎，邊條路嚟嘅？呢條係啱。轉彎轉咗過嚟，啱好轉完彎呢個位咁嚟到，應該係啦。有個行人路喺呢度落去，咁就係呢條嚟嘅。第一間屋去到一半，可能呢度啦咁。OK，都還好嘅，係呢個真係應該係 free 嘅，係應該要知嘅呢個。OK，聽日見。早晨呢，第二日啦，睇翻結果有17個人玩咗，我哋排第5啊。咁 round one 係巴希亞，我睇翻發現好似原來係有一個yellow sticker，但係呢邊蒙鬼咗啦。呢度有一個好淺色嘅 yellow sticker，行埋啲就見到，行埋啲就見到 yellow。咁係啦，嗰個位有啲睇唔清楚，可能呢個 blur 都係 clue 嚟嘅，但係我就唔知呢個 blur 係咩意思。咁就係 yellow sticker 就係巴希亞嘅，所以都好多人 get 到巴希亞，因為有個蒙查查嘅貼紙。第二 round 南非係咁左下角嗰啲嘢，差唔多都係咁嘅樣，冇乜樹。跟住呢個單，我覺得我估得幾好，應該係冇人睇得出右上角有水啦。咁係啦 ，region guess 咗丹麥。
跟住呢個係秘魯北邊有水，咁就係啦，好多人都估到條路。秘魯北邊有水，大概得呢個位嘅啫。Round 5菲律賓，個個撳晒中間，冇人係啊，唔知點估呢啲，全部撳中間都係合理嘅。跟住香港都有啲人差唔多24K，有17個人玩咗，我哋第12，咁係差唔多。天水圍大家都估到啦，一堆人揾到 5K，因為有呢個輕鐵元朗，係咁又係一個比較易揾嘅位啦。都係一堆人 5K 嘅，跟住呢個都係比較易揾嘅位，一堆人 5K。係我唔知點解我揾唔到佢。Round 4係呢個就難少少啦，呢個係咩嚟嘅？唔記得咗。呢個係你要估到係屯門啦。屯門我就唔知點估，但係都好多人估到，可能揾到條街，跟住最後青衣係啦。OK，都多人 5K 嘅，咁聽日見。